濕疹救星卡倫萬用膏，超過23萬用家認同，認住呢樽全新升級 Pro 6配方，專利科研成分，發揮6大功效，大學臨床實證，濕疹嚴重度明顯改善。今日就用卡倫萬用膏，用埋水油啫喱乳，日日修護更全面。我叫 Kenneth 啊，我而家係做緊 financial planner 嘅。哇，我有濕疹啊，都成30幾年㗎啦，有時發作起上嚟啊，真係人都癲啊！手腳會爛到出晒血啦，仲會起到粒粒雞皮咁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塊面都會爛㗎喎，真係慘到啊發晒炎，連眉毛都生唔到啊！但係你知啦，我見客嘅時候又唔可以喺個客面前拗喎，咁但係我拗唔到痕咧，我集中唔到精神做嘢喎。咁有次啦，我拗到自己啲關節就流晒血啦，我去睇西醫，佢開咗2個禮拜嘅類固醇俾我，個人攤咗喺度，又做唔到嘢，又出唔到街。嗰啲瑞士啊、澳洲啊，真係乜都試過晒啊！嗰啲天然有機產品啦，食療我又試過生酮飲食啦，都冇用喎。夾埋呢30幾年啊，使咗成20幾萬啊！真係用到我個心都灰晒。燒到紅啦，最緊要可以好快修復到皮膚，有埋呢個保濕止痕效果，最好就1支過可以搞掂晒。之前最嚴重嘅時候，我都會去睇西醫㗎，咁佢又開啲類固醇俾我咯。係啊，啱用完嘅時候真係好好啊，好到好似完全康復晒冇濕疹咁啊！但係淨係維持到半個幾月貨仔咯，咁好完甩一輪，跟住又會翻發過嘅喎。大概就1個月前啦，有個朋友就介紹我用卡倫萬用膏。呢排就 peak season 啦，我有好多 target 同 deadline 要追嘅，哇！啲壓力大到啊，搞到我啲濕疹翻發晒。佢就有個專利配方啦，咁就我用咗萬用膏7日啦呢輪。咁我見到就啲皮膚好明顯就改善咗嘅，就冇之前咁紅啦，啲甩皮又好咗好多，比我想象中效果好咗好多嘅。尤其是係塊面，你睇下我啲眉毛生翻晒啦，之前呢度發晒炎係冇眉毛㗎，我唐眉長期。咁我而家我長期都會袋住一罌喺身嘅。咁就喺天氣差啊，或者空氣轉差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攞嚟搽下打下底咯。梗係大力推薦啦！